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阿 Ken 啊，咁啊今日帶你嚟睇一個靚盤，就係九龍灣嘅皓日。咁咧呢個咧就係770尺嘅3房套房連一個工作套間嘅單位。咁你而家望出去咧，就已經呢個單位已經望到一個啟德體育園，好近嘅，好開揚㗎。如果你一個市區嚟講咧，個單位咧係非常之開揚。咁呢度咧就係一個客廳啦，咁佢空間感都好大嘅。咁嚟到呢度咧，就係一個飯廳。咁你要擺一張好大嘅飯台啊，請好多朋友嚟都可以嘅。咁嚟到呢度咧，一個玄關位呢度咧就有一個好大嘅入場櫃位。咁你可以做一個好大嘅鞋櫃啦，同埋一啲擺設啊都可以嘅。咁呢度咧就係我頭先講嘅工作套間啦。咁工作套間咧佢有洗手間啦，個洗衣機都係放咗喺入邊㗎。好啦，咁呢度咧就係廚房啦。咁啊，廚房咧就有全部都係西門子嘅電器。咁啊，抽油煙機啊、煤氣煮食爐同埋呢個焗爐、雪櫃都送晒俾你嘅。咁跟住呢度咧，廚房咧牆身都係全部用晒雲石去鋪砌啦。咁啊，個感覺咧就好高級。咁跟住同埋呢個咧，廚房有一個 L 型嘅廣角窗。咁啊，透光度又非常之高㗎。好啦，咁我哋最後咧嚟到呢個主人套房啦。咁主人套房最緊要咩啊？就係呢個套廁啦。咁套廁裏邊咧，其實佢用石去鋪砌咧，佢特登又整咗個特色嘅牆身，好靚㗎。咁你見到啲紋理咧都非常之靚。咁嚟到呢度咧，主人房咧，佢空間感都好大嘅。咁你做咗一個好高嘅衣櫃咧，都仍然係唔會話有種壓迫感啦。咁呢度咧，成個牆度咧，你擺一張king size嘅床都可以嘅。咁啊，再望下呢個遠望體育園嘅景觀，望晒成個啟德區。如果你話喺市區呢個中心點，你話睇到呢啲咁開揚景觀咧，係非常之難得嘅。咁好啦，咁如果你哋想要更多嘅詳細資料或者更多嘅資訊，你可以揾我阿 Ken㗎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